晚，可口可樂，等我哋一齊飲樂相聚，激爽心聲。3、2、1。有人話可口可樂唔單止係一種味道，仲承載住一段段嘅回憶。咁你又記唔記得上次同屋企人、朋友坐埋一齊相聚嘅時光啊？可口可樂一直陪伴大家走過無數溫馨嘅相聚時刻，無論係值得舉杯歡呼嘅喜慶場合，定係每個平淡幸福嘅小日常，都有可口可樂令呢啲 moment 添加更多快樂。無論世界點變，距離有幾遠，埋藏喺心底嘅回憶，始終會將我哋連在一起。